當時嚟係旅遊嘅形式嘅。咁啊08年啦，就嚟咗之後咧，覺得呢邊嘅空氣啊、環境啊都係非常之吸引我啦。16年到17年咁啊，政府咧去重新整治呢個洱海，當時嘅心係好驚嘅。原本係有10間客房嘅，咁斬咗一半之後咧，我哋但係剩翻5間客房。我哋停業係足足係停咗1年，好彩咧，政府亦都有相應嘅經營賠償啦。後尾建成咗呢條生態廊道，客人嚟到呢度咧，亦都有更多嘅設施啊，更多嘅遊玩嘅空間。係喺我哋西邊呢條生態廊道咧，客人仲可以踩單車啦，帶小朋友啦，可以去啲濕地公園度啊，撈下魚啦、蝦仔啊之類。心情就比較愉悅嘅，因為中意呢個地方啦，梗係希望佢變得越嚟越靚啦。咁佢空氣好，環境好，咁我哋自然先至可以喺呢度生活落去咯，亦都可以做到生意啦。